Second term test 第32題 Part A 咁啊揾錯處嘅題目。嗱，其實揾錯處嘅題目咧，記住咧，你只係需要揾出邊一步係有錯到，然後就將嗰一步咧去做改正嘅。咁我哋望一望呢一題嘅題目啦。嗱，其實佢題目呢度咧寫住嗰個係括弧裡面嘅嘢係咩嚟㗎？4x 點一點 x 係咩意思啊？嗱，呢一個咧，其實我都講咗好多次㗎啦。嗱，點一點其實係乘嘅意思嚟㗎嘛。咁你乘嘅話，你 x 乘 x 咪變咗 x square 咯。咁所以其實佢第一步呢度係冇錯㗎，佢將個 x 點 x 變成 x square 啊嘛。咁但係咧喺第一步落第二步嘅時候，嗱，究竟你 4x square 加 5x square 其實係咩嚟嘅咧？嗱 x square 你係當佢一樣嘢去諗，4個呢嚿嘢加5個呢嚿嘢，咁佢夾埋咪9個呢嚿嘢咯？呢嚿嘢叫做 x square。呢個嘢叫 x square，咁所以呢一條嘅答案咧就係咧 part two 錯咗，而 part two 咧個括弧嘅嘢應該係9x 二次方，而唔係4次方啦。